大家好，我係夏小月，腦運動言語治療 NSP 創辦人，同大家分享40年治療所做所知。3至6歲嘅小朋友返幼兒園啦，有一啲主動，有一啲嘅被動，有一啲嘅被動原來係因為唔輸得，而唔輸得原來同早期嘅發展有關，到底係乜嘢呢？一齊睇。3至6歲呢個階段，佢哋發生啲咩事先？首先，好啦，嗱，3至6歲咧就係一個我哋講主動同埋被動嘅時間，即係我哋而家幼稚園個階段嚟嘅。佢係要建立一個我係乖定係唔乖，我係咪一個好嘅小朋友？咁咧過渡到好嘅小朋友咧，我做啦，我可以去做嘢，咁我哋就話佢主動咯。過渡唔到嘅小朋友咧，佢哋會覺得我其實自己唔係幾好啊，我就會有個內疚感出現，咁咧好多嘅嘢咧，你就會退縮啦。但係喺咩情況之下，佢真係原來佢都表現俾我哋睇，原來佢過渡唔到咧。喺細個嘅時候，喺佢呢個階段嘅時候，所謂嘅過唔過渡到咧，佢哋通常咧過渡唔到嗰班咧，你會見到佢哋有好多咧係唔輸得啊。佢可以幾種嘅表現，一個咧就話我被動啦，有陣時咧你俾一啲嘢，試下新嘢啦，你見有啲人咧唔試嘅，啲小朋友咧你越叫佢試咧，佢就褪，越褪就越後，咁你咪試下冇所謂嘛，咁但係佢哋嚟計咧試新嘢，即係有機會會錯，有機會會輸，咁咧唔輸得咧。咁即係啲嘢咧，你見有時少少嘅嘢嘅啫嘛，你話喂，使唔使咁緊張啊？咁你見佢哋咧，哇發好大嘅脾氣啊，或者個情緒反應好大嘅，因為輸對於佢哋嚟講咧，等於我唔好，但係佢都覺得自己唔好㗎，本身係啦。咁所以佢個表現出嚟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哋係好唔輸得嘅呢班小朋友。點解佢咁唔輸得咧？就因為一個輸嘅時間咧，係令到佢喺個裏面咧嗰個我唔好啊，嗰樣嘢咧係引發咗佢呢個感覺。所以佢哋咧，你見佢哋嗰個情緒反應咧係會特別大嘅。OK。佢係3至6歲已經係有呢一個表現俾你睇，但係佢唔輸得嘅，定係佢大個咗之後佢過渡唔到，所以有呢個表現？我想知。嗱，3至6歲咧，佢應該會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嘅，但係咧過渡唔到嘅時候咧，你覺得佢徘徊咗喺嗰度，而徘徊咗喺嗰度咧，我哋嘅情緒發展咧係一個累積獎金嚟嘅。前期過渡唔到嘅嘢咧，佢會累積到後期係繼續咁樣落去，咁所以有時大人都有唔輸得噶。咁如果我而家嘅情況係唔輸得，係咪就等於我細個喺呢個階段裏邊係過渡唔到呢？有機會喺呢個階段，亦都咁樣講，亦都有機會再早嘅階段咧累積獎金啊嘛。總之前期過唔到嘅咧，後面嗰堆咧好可能都一齊過唔到嘅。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咧，你見佢話唔係啊，生活冇乜點啊，又好似冇乜特別嘅嘢喎。佢喺早期會有個階段咧，佢有機會佢過渡得唔好。咁好啦，咁過渡得唔好，如果第二啲嘅情況都係繼續 OK，咪好啲咯。咁人生冇咁簡單噶嘛，令到佢唔輸得。譬如我10幾歲，我20歲，我讀書嘅時間，咁我一讀書咧嗰陣咧，我就成績唔好，俾人笑。咁自此之後咧，我認為咧就係讀書非常緊要啦。咁我於是咧，我成績一唔好，或者咧衍生到我其他嘅情況之下咧，我都有呢個表現都得嘅。你可以後期有創傷加入去噶嘛，跟住後面又發生啲嘢啊，你又撞到個朋友或者撞咗一啲唔好嘅人啊，出現咗啲唔好嘅經驗咧，咁個人咧你就會係脆弱啦。咁你所有嘢就會係走翻晒出嚟。OK， 啱啱一路都所講嘛，只不過過唔到。咁當然啦，梗係有過多小朋友啦。不過我哋特別關顧啲過唔到嘅小朋友啫。咁樣留到下次再延續。今日唔該晒夏小月，下次傾，拜拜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